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90職女傾啊！今集我哋請到 Tom 過嚟，歡迎 Tom 上我哋嘅節目。Hello，大家好，我係阿 Tom。阿 Tom 咧就係大家都知道啦，可能近年咧喺香港嘅牌手嚟講，喺亞洲成日喺啲高額台都會見到阿 Tom 啦，或者 Triton 啊，或者一啲錦標賽都會有唔錯嘅成績嘅。今日請到 Tom 嚟就分享下佢一啲 poker 嘅經歷，由細個講起啦。不如你中學嗰陣時係咪係點樣啊？係喺香港讀書，成績如何咧？我係考最後一屆會考嘅，我係完全唔讀書。我一路咧，我由小二開始就覺得自己好聰明，就完全唔讀書嘅。咁我讀書小學到中學咧，我翻學咧就一係瞓覺，瞓醒放小息咧食飯啊，放學咧就去踢波，即係唔做其他嘢嘅。跟住我試過有一年咧係全年都冇交過功課，即係老師已經係放棄我，而唔會留我班，唔會成日有我你嗱諗爛啊每一個嗰一隻。咁你唔讀書，但係你嘅成績如何咧？有啲人唔讀書，但係佢成績好好噶嘛？我會考嘅時候就攞咗1分，跟住就開始驚，會考又發生咗一樣都幾特別嘅嘢。我老豆鬧咗我好多年。咁嗰陣時考會考咧，即係佢其實都知我都閪硬噶啦，都知我都唔係讀書嗰啲，但係佢都想我完成一個人生一個叫做里程碑咁樣嘅嘢啦，叫做會考係人生一個必經嘅階段。咁佢每日都會送我去考場嗰度嘅。咁佢有一日咧，就係嗰一日，佢冇送我去考場，咁我自己去考啦。咁我出到去，我記得係觀塘考嘅，出到觀塘。咁我記得嗰一科係考中史嘅。咁我完全冇聽過書，我知道我去考咧唔係0分都係半分咁樣嗰一隻噶啦。我直頭個人咧出咗條街嗰度，跟住我行咗5分鐘，唔見間學校喺邊，算啦，去考都係閪嘅，唔考啦。跟住我明明個人出咗去咧，我都唔考。跟住最尾出咗張成績表咧，就見到有一科寫住 absent。跟住我阿爸阿媽就嬲到癲咗咩？即係覺得我。即係好似冇體育精神咁樣，即係你考得唔好係一件事，但係你直頭個人都放棄咗咁樣。咁又跟住中學畢業之後，又咁啊太好細個，考完會考15、16歲咁樣，咁啊試下揾嘢做咁樣，即係去麥當勞見工，麥當勞都唔請，跟住之後又咁啊周圍揾下嘢做啦，邊都請啦，咁啊中間。好得意啊！走去剪頭髮，咁啊洗頭，咁啊同個洗頭嗰個女仔喺度傾偈，傾下佢話公司請人咯。我第一份工去幫人哋洗頭，咁啊搞一個月可能2000蚊咁樣，咁啊每洗多一個頭又多10蚊咁樣。一個月2000蚊，係咁上下。跟住中間又發生咗件事好搞笑。咁每洗一個頭咧都係10蚊噶嘛。咁我就因為你點樣洗都係10蚊，咁我就想盡量洗多啲。咁啊禮拜6日多啲客，咁有啲人喺度等緊，我想盡量洗多啲。咁其實我有少少係鳩洗嘅，因為我係咪都係10蚊噶嘛，我冇需要招呼你咁好。洗得好啲唔會多啲錢。咁中間有一個程序咧，就係你要問佢有冇邊度痕啊？跟住咧，咁啊嗰日我記得禮拜日嚟，咁幫個男人洗緊頭啊。我問佢有冇邊度痕啊？佢話我覺得你好似冇洗過咁樣，因為我鳩洗。跟住咧，佢講完咧，咁我好細個，咁我緊張，跟住我繼續幫佢洗，跟住我手震，跟住我甩手咁樣，跟住射到佢成身都係，跟住企起身指住我嚟鬧。嗰陣第一次翻工嘅經歷。跟住知道咁快出嚟做嘢都唔係辦法啦，跟住屋企又都想我讀多啲書，咁我開始就真係試下讀書啊。咁啊就嗰陣時我考最尾一屆會考啊嘛，咁啊就重新去讀DSE，就讀多咗2年。咁啊嗰陣時考咗可能我都唔記得4、5科合格咁樣，跟住就去咗台灣讀大學。咁但係啲揀咗間大學都睇嗰啲，其實交學費就讀得嗰一隻啦。
而家執埋嘅間學校，就直頭都唔喺度啦。咁啊、就讀多幾年書咁樣咯。咁啊讀多4年就翻嚟開始做嘢。咁啊做嘢做咗大概啱啱翻嚟做嘢，然後就有同學帶我去打啤，即係中學同學咁啊帶我去放工去打啤，咁啊開始接觸咗呢個運動。嗰時打啤係由幾大開始啊？嗰陣時我哋喺啲雀會度玩嘅，即係嗰啲有啲雀會啊，有啲食飯啊咁樣，有租張麻雀台咁樣，咁我哋圍住喺張台嗰度。咁啊嗰陣時玩1蚊2蚊嘅，咁我第一次一開頭買買100蚊喺度試下咁樣。咁直到過咗2-3個禮拜，我有一次就帶我去玩嗰個中學同學，我仲記得個鋪牌，我 pair king，我中咗俘虜，佢又唔知好似中咗，佢係中咗花，跟住俾我清咗，跟住我大概用咗2個禮拜，第一次贏咗人生第一個500蚊，跟住就開始越玩越大啦，跟住就慢慢，但係中間都跳得好快。中間我玩1蚊2蚊，跟住玩下2蚊5蚊咁樣，咁我開始覺得自己哇贏到喎，好似好抽喎，我一嘢就跳去打25-10，跟住我之前贏嗰啲咧，我一晚咧就全部輸晒。係，我仲記得有人綁住我落翻去銀行嗰度撳錢，即係佢 make sure 要你俾錢，要俾錢啊嘛，咁都第一次爆咯，可以話係。咁點算啊？咁爆咗點樣再有下一次啊？咁我嗰時都有翻工嘅，但係翻啲 hea 工咯，嗰啲嗰陣時覺得讀完啲學歷都冇乜用啊，咁啊揾啲求其就請咁樣嗰啲，嗰陣時就揸車送貨，咁啊好方便嘅，間公司咧會擺低架車俾我用，我可以揸翻屋企。咁我一收工咧就直接揸架車走去打啤啊咁樣嗰啲，咁啊長期嗰啲生活就係放工去打啤，跟住翻去瞓一陣，瞓完又翻工，跟住咁樣又打啤咁樣。咁當時你係唔 enjoy 呢一個翻工跟住放工打啤呢一個生活模式咁樣？嗰陣時當打啤係娛樂咯，即係覺得好玩咯，純粹即係冇諗話我係為咗去贏錢係咩？我純粹覺得好玩咯。咁幾時開始係話我要轉做全職打牌啦？已經再唔係娛樂啦，即係覺得自己邊一個 moment 係想成為一個 pro poker player 咁樣。開頭咧就話送貨噶嘛，咁啊雖然我成日打啤，咁我覺得送貨係冇發展嘅一個東西咁樣，即係做咗一段時間，覺得好似要成熟啲啊。跟住咧我就去咗做保險，跟住即係我係自己呃自己，即係你去做呢樣嘢嘅時候，咁個阿頭會問你，你覺得你自己適唔適合做呢樣嘢？跟住我覺得我可以啊，我覺得好適合啊，我好啱呢一行。其實我係超級唔啱，我係超級 high 嘅人，然後面皮係超級薄，跟住係唔願意去問人哋嗰一種。咁然後咧，咁我保險咧越揾唔到錢，咁我就越走去打啤。咁我打啤開始揾到錢咯，咁我就越唔翻保險。咁我越唔翻保險，跟住又越繼續打啤咁樣，咁直頭嗰樣嘢就 quit 埋咁樣，就開始就變晒打啤咯。咁你一直以嚟都係喺香港度打啤啦。咁幾時開始可能去澳門啊，或者出邊參加下啲比賽啊？點樣成為而家成日喺高額台都見到你嘅一個香港嘅牌手？我開始 full time 嘅時候就撞到疫情。咁嗰陣時疫情咧，咁個個都困喺香港咧，就好多人打牌，就香港狂打。跟住打到去到疫情完咗咧，就開始飛嚟飛去啦。咁輾轉間中間發生咗一個機遇咧，就講出嚟都嚇親人。我去咗柬埔寨嗰度打牌。咁嗰陣時點樣發生嘅？嗰陣時有一個好好嘅朋友，
咁佢就去咗，佢自己去先嘅，佢去咗柬埔寨打牌，就話嗰度有好嘅機會，即係啲局好嘅。咁我信佢啦，佢個人喺嗰度冇理由我賣我豬仔咁啊，咁我就跟咗佢，咁啊開始，咁啊去到就咁嗰陣時就第一次好似叫做槍手咁樣。我哋去柬埔寨嗰個目的就係去一個賭場嗰度，嗰個賭場嘅老闆咧就需要一啲人幫佢打牌，就打佢嗰啲客。咁我同個 friend 就走去做槍手。咁啊打贏咗，咁啊打贏咗第一次做槍手成功咗嘅時候，咁啊呢個老細又介紹咗其他機會俾我哋，咁啊又繼續去做槍手咁樣。咁一開始你去柬埔寨之前有冇驚驚地？即係因為始終都未去過啦，人哋會覺得柬埔寨可能好危險，但係其實實際係咪都唔係啊？即係你嘅經歷話俾你知係點啊？我去嘅時候，我淨係留喺賭場入邊咯。但係我希望大家聽完我呢個故事就唔好諗住去搏一搏，真係一個危險嘅地方嚟。即係你哋去搏一搏，唔一定遇到我咁好彩嘅情況。咁我嗰陣時，首先我相信呢個朋友，然後我嗰陣時又真係個心淨係一路，即係成個腦淨係諗住好想去有個機會打啤咁樣就去咗咁樣。咁嗰邊個局係點噶？即係打嗰度啲客，嗰啲客係打幾大啊？係啊，嗰度以前咧就係我唔知呢啲出唔出得街啊。咁我講咗先，如果你覺得唔出得街，你就剪咗。咁柬埔寨就係一個好多唔同產業嘅地方啦。講得含蓄啲，咁就好多做一啲灰產嘅老闆，佢哋咁樣形容。咁嗰啲就喺嗰度 hea 時間，咁好多老闆喺度亂咁嚟咁樣就打嗰啲老闆。咁啊有時打短牌，有時打長牌咁樣咯。咁即係你咩都要識㗎。嗰陣時短牌我覺得都贏到錢，而家好少玩，而家我唔係好記得點樣玩。咁你當中有冇話點樣去學習進步啊？即係又或者有冇請教練啊嗰啲啊？我去到大概係20年定21年，我開始打咗3-4年啤咁樣。我開頭咧打啤咧，我淨係自己諗嘅，跟住同啲人都唔係好傾咁樣，同埋我覺得啲人唔係好願意傾，即係好多人都係因為我哋成日打嚟打去都係嗰啲人。然後大家覺得如果我同咗你講我點樣諗咧，咁我咪好蝕咯。咁個個都唔會諗。咁最後跟住後來咧我就聽到話好多人話 Ed 打得好。咁我第一次揾教練，咁我亦都叫佢做師傅啊。咁我第一個師傅就係阿 Ed。係 Ed Yam。咁跟咗第一個師傅就開始有啲正統啲嘅學習，同埋都開始有對撲克嗰個概念咯。咁阿 Ed 咧就係老派啲，我咁樣形容老派啲嘅牌手。咁佢嗰陣時佢打牌嘅年代唔流行話用 GTO 啊咁樣嗰啲嘢，咁佢有好多個人嘅經驗咁樣。咁亦都我當時跟佢學好多關於 exploit 嘅嘢，到而家都仲用得着。因為我而家成日打魷魚，其實就係好多 exploit。你對住一個好鬆嘅人，嗰個好鬆嘅人喺你左邊，喺你右邊，你應該點樣去調整啊？諸如此類咁樣，呢啲嘢咁樣都係一路都用得到嘅。咁因為咧好多poker player 咧，佢都好 hesitate 去請唔請個教練，因為佢唔知要請個教練最大嘅 failure 喺邊度，或者佢俾到你最大嘅改善喺邊個位。對於你嚟講啊 ，Ed 你跟住 Ed 學習最大可能本身你唔知嘅，當知道咗咧，你有好大嘅進步嘅係邊一個位？你覺得請教練最大嘅 failure 喺邊度？因為我一路都係靠自己諗嗰啲，
咁我有啲 concept 咧其實係錯嘅，即係譬如講個 GTO 嘅例子啊嘛。譬如我哋開前位大慢手，咁啊開 A King 2 Wingbo，咁正路我覺得咁乾淨面應該打好細噶嘛。咁但係 GTO 會覺得呢個面你係有個甩嘅 advantage，你應該可以打大噶嘛。即係好似呢啲簡單嘅概念咧，我係錯晒嘅。即係我覺得可能個牌面越複雜，我就應該打好大。可能開個 mono 通，我應該打好大去 protect 手牌，但係唔係嘅。開 mono 通你應該係打細 size 嘅，即係好多牌理上嘅嘢我以為啱，但係其實係錯咯。但係你唔請個師傅或者你唔請個教練同你講，你唔知噶嘛，你一路自己喺度打，咁自己合埋對眼咁樣喺度做井底蛙咁樣咯，就係。但係當時點樣觸發你即係揾教練咧？你唔覺得自己錯㗎？其實我揾教練之前咧，我都係已經贏緊錢嘅。但係我想再提升自己，想越打越大。即係嗰陣時，我會睇好多，我會覺得好多嗰啲明星咧，覺得好似好犀利咁樣，好想爬嗰啲目標。即係好似人哋講起，可能講起嗰陣時，我嗰陣時嗰個年代，可能係 Sparrow 啊、King Loon 啊咁樣嗰啲，好多人會提起嗰啲，覺得好犀利，即係好想越爬越高，去爬到人哋嗰個位置，有人認識咁樣。咁我就會想，即係雖然我贏到錢，我會想再提升咁樣咯。咁我就諗當刻就諗到揾教練，然後又機緣巧合之下，咁啱又打牌遇到佢啊，亦都好多人推薦佢啊，咁推薦話佢係一個好嘅老師啊，咁我就揀咗跟阿 Ed 去學。咁揾教練呢個係喺你頭先講柬埔寨之前定柬埔寨之後啊？柬埔寨之前。OK。咁所以你去柬埔寨都好有信心嘅喎，又 study 過啦，又打啲渣嘅老闆，就好有信心。我冇咁樣講。不過個 game 係 soft 嘅，其實。去到咁樣打得啲老闆都係魚啦。同埋人哋揾得槍手就係覺得有 value。咁肯定個我自己咧，我自己以前即係慢慢開始打大嘅時候咧，都會有種感覺就係哇，打大可能啲人好勁喎，即係去之前係好驚，但係一打落咧，發現原來都好 soft，跟住先慢慢打先個信心嚟咯。你係點樣？你係打之前已經好有信心啊，定係慢慢打先？我同意你呢個講法。好大，就算打好大嘅 game，都可以有好遇嘅人。係，無論打幾大都會有娛樂玩家啦。咁你至於你話我會唔會好緊張？但係我唔知點解我唔會有呢個感覺。即係我無論打咩 game，打大打細，我自己佔得多佔得少，我都係當咗嗰樣嘢係一個 BB 咁樣咯。即係我幾多個 BB 應該做呢樣嘢嘛，我就係當咗佢係一個籌碼咁樣。我又想問下你打嗰啲 high stake 嘅局咧，因為你又打過可能2蚊5蚊嘅一開始嘅局，咁你覺得最大嘅分別係咩？雖然可能都會有魚啊，咁但係最大嘅分別或者喺你策略上有啲咩唔同咧？即係打呢啲局 high stake 同 low stake。low stake 嘅人會多啲 fat call，free bet 得唔夠。即係好常會係一家 open 4-5家 call，跟住入去抽個 multi 咁樣。high stake 就好少，即係大家都知道係盡量係 free bet 我話 fold 啊，或者係啲 button 位先 call 下咁樣，即係好少話喺中間係咁喺度 call 喺度抽咁樣，就好少。multi 但係打魷魚都會多嘅。因為打魷魚就係個策略上就係要係咁黏多啲。咁但係冇魷魚嘅時候唔會有咁多喺度。不如我哋講下魷魚，因為我都見最近你 YouTube 都 up 咗好幾段片係關於旁述魷魚嘅比賽，喺 KPC 你自己都有打。咁因為近年魷魚係突然之間流行咗，有冇話
你觀察係咩原因先，即係會無啦啦，魷魚咁多人玩？魷魚越嚟越多人玩，首先我想再退前一步，點解 regular 嘅 Hold'em 越嚟越少人玩呢？你哋覺得呢？因為啲人越嚟越好咯，打得即係越嚟越知大概點玩咯。我覺得呢個係冇咗個其中一個刺激咯。其中一個原因。第二個原因就係、即有其他遊戲令到個 game 嗰個 variance 大啲，就好玩啲。咁啲人就開始比較之下，覺得Hold'em 就 variance 低啲，就悶啲，所以冇咁多人玩。我覺得你哋兩個都講得啱。咁然後啱啱 Aaron 話啲人打得越嚟越好，最主要嘅原因係因為 regular 嘅 Hold'em 咧，用電腦係已經可以解算到啦。嗯，咁你變到個遊戲咧，就係大家喺度鬥背個 sofa 喺度應會點樣做咁樣。咁啊變咗已經公式化所有嘢。咁但係魷魚就令到就消除咗呢樣嘢。所有嘢都變到計算唔到，因為每一鋪牌都唔同，每個人即係你當然每一個情況你都可以用電腦運算到出嚟啦，但係你冇可能背到咁多個情況啊嘛。因為每一鋪每個人個 stack size 又唔同，呢個位有魷魚，嗰個位有冇魷魚，咁邊個剩翻出邊剩翻幾多條魚，點樣去搶咁樣，每一鋪牌都喺度變化緊，咁就係因為呢樣嘢係計算唔到，就令到嗰個刺激度就好高，就令到大家中意玩，同埋個變化都好大啦。即係譬如你玩Hold'em鋪牌都差唔多噶啦個 set size，但係一玩魷魚，我有魷魚，你冇魷魚，你有3條魷魚，我有1條魷魚，鋪都唔一樣喎。仲要變種喎，而家啲魷魚係啊又無限啊，跟住又唔知 N 減咩 N+3啊咁樣嗰啲咧。最近又玩咗隻新嘅，講嚟聽。我呢排解說，我喺 YouTube 解說嗰一隻咧就頭魚有2隻啊嘛。嗯。我最近玩咧就係尾魚都有2隻。哇！咁咧頭嗰鋪又搶得好勁，最尾嗰鋪又搶得好勁。最尾嗰鋪你冇魚嘅人又要喺度搶，咁然後可能有3隻啊，有5隻嗰啲一嘢整2隻，又整7隻嗰啲會翻倍噶嘛。跟住嗰啲又喺度狂搶，咁啊令到成個局大咗好多，又好刺激咁樣。咁你觀察啦，你覺得一般人玩魷魚最大嘅漏洞喺邊，或者啲人唔熟悉嘅位喺邊度？多數都係 preflop 錯。有2種情況，因為魷魚咧有好多嘅玩法，有時有啲人會 over aggressive，有時有啲人會 over tight 咁樣，都係會發生。通常都係呢2種，但係其實好難協調嘅，即係每個人都會有啲錯誤啊，好容易錯誤啊！呢個 game 係，即係我成日都覺得自己打錯，其實係你咁魷魚 game 係點 review 咧？可以你平時有即係去打一個魷魚局之前，你會唔會即係準備下？你話打之前準備就冇啦，但係我最近就將 KBC 片，我基本上睇每一手牌我全部都睇晒咁滯。咁當然都唔係話睇得好認真啦，都咁撳飛住睇咁樣，見到有啲有趣嗰啲睇，但係盡量睇晒，睇下啲人會點樣做啊。跟住我就諗有邊啲位值得學習啊咁樣嗰啲。同埋嗰個玩家池好細啊，成日玩嚟玩去都係嗰啲人，即係其實都係有需要知道其他人點樣做，因為我知好多人都唔睇。OK，大部分人都唔睇。最近我見到有魷魚嘅 sofa 賣，不過係超貴嘅。係咯，位數魷魚嘅 sofa，唔建議大家買咯，因為都難喎，因為好多個 spot 咯，不過應該係啊複雜，同埋啲頭先阿 Tom 都有講話，其實啲人嗰個犯錯係亂嚟噶嘛，咁啊可能都要 study 都真係。我自己其實有時都有打下嘅。係，我覺得有啲人咧好奇怪，就係佢會 bully 一個冇魷魚嘅人咯。我覺得呢個係好錯。即係當然睇嗰個冇魷魚嘅人係咪都真係肯 fold 俾你啦？
即係呢個就再 exploit 啦。但係我覺得 in theory 應該係好難 bully 一個冇魷魚嘅人，即係好似當佢好似玩緊Stone Bubble 咁樣咧，攻擊緊個短馬咁咯。而家好似即係嗰個魷魚冇魷魚嗰個想開或者想黏咧，佢就明明佢揸住魷魚，佢都喺度搞佢啊咁。係冇魷魚嗰個應該係對佢嚟講嗰個 BB 數應該係好少噶嘛，因為佢有個 extra 嘅 dead money 喺佢個 pool 嗰度啊。呢個就即係唔可以講話呢個情況係啱定唔啱，因為太多因素，即係玩嗰個魷魚個 structure 啊，剩翻幾多條魚啊，係有唔同，即係有機會係佢想 attack 嗰個冇魷魚嘅人，嗰個 open 嘅 range 係 wide 過正常嘅。咁但係亦都可以調翻轉諗話嗰個冇魷魚嘅人係有個 extra 嘅 dead money 喺出邊，佢會有好高嘅意圖去防守搶佢唔應該。你講嘢係可以啱，可以唔啱，即係因為係好多其他因素會影響到，所以呢個問題解答唔到，要好完整嘅資訊我先判斷到，同埋嗰個人揸咩牌咁你唔知噶嘛，佢攞咩牌去搶佢又，所以冇得講啱定唔啱，我覺得就 OK。同埋我覺得咧，如果越嚟越即係嗰啲 N+3嗰啲咧，即係又再 double 啊，頭先你話美魚又再多一條咧，我覺得咁樣落去咧，其實嗰個作為我哋即係職業牌手咧，嗰個 edge 其實我覺得係越嚟越細咯，會同意，因為佢無腦搶噶嘛，而家會越嚟越變得。但係本來原本嗰隻魷魚咧，係我攞完冇得再攞，跟住最尾一個冇攞過佢就要俾錢咁樣。咁嗰個情況咧，反而係有啲人係有搶嘅 incentive，有啲人就冇嘅。咁反而嗰個咧，其實嗰個娛樂玩家個漏洞咧就會明顯啲。但係如果大家都好有 incentive，every moment 都係想去搶咧，其實就大家好似係咁跑馬咯，要就個 edge 係細咗。同意。咁頭先講完一啲cash game 嘅 high stake 啦，咁幾時開始係去打 Triton 啊，開始打 MTT 嘅比賽？咁啊一路就話喺柬埔寨打完 pair，咁啊越嚟接觸到越嚟越多機會啦。咁然後就認識到當時帶我去嘅好朋友叫 Ken Tong。咁可能有啲人見過佢啦，佢喺 Triton 又打過牌，咁佢就話佢想去，我記得嗰次係去蒙地卡羅，我哋第一次去，好即興啊！我哋嗰次喺香港咁樣，大家喺個 home game 嗰度撞到，跟住話不如夜晚一齊搭飛機去打，我話好咯，好即興咁樣去咗。其實我係有啲後悔嘅。嗰陣時係有啲，嗰陣時其實唔可以話嗰陣時，其實而家個 level 都仲係爭好遠啊！我唔應該去燒子彈去打 Triton，其實係冇意思嘅。即係嗰陣時係有一下係叫做有人溜我去，咁我又想係好似圓夢咁樣。即係由細唔可以話由細到大嘅，即係由開始打 pair 就喺度睇，哇 Triton 喎好勁喎，嗰啲 Elton 喎譚軒喎，跟住佢喺度打 pair 咧，哇好想去接觸去見下佢哋，見下啲明星影下相啊咁樣都好啊。咁樣就一夜就去咗，跟住嗰陣時都玩得好癲下，第一次去好似播一水咁啊，咩 event 都報，跟住噴到癲咗。咁你個體感係啲人真係另一個層次嘅，另一個 level。我嗰陣時冇體感嘅，因為我廢係完全唔識嘅。人哋勁唔勁，我根本分唔到，我淨係知自己係廢嘅，就係想播一水。即係嗰陣時係初接觸 NTT 啫。
嗰陣時接觸喺 M8接觸過，之後係本身喺度會啊，間唔時開。其實我而家都會，嗯我有時瞓唔着會開個 M8出嚟喺度搞啲100蚊嗰啲咩 Daily Turbo 啊嗰啲咧，喺度搞幾個鐘啊！我好中意玩嗰啲，嗯又快啊，又個娛樂感咧，好足啊！跟住咪成日話得嗰啲經驗咯，嗯，跟住就直接走去出去打出，即係唔應該嘅其實。我人生喺 MTT 上面係輸錢嘅，輸得唔少嘅，仲要，因為我一開頭直接去打 Triton 係輸得太多，即係後邊你哋可能見到我有啲成績，我贏嗰啲 High Roller 咁樣嗰啲咧 cover 唔到，前面輸太多，咁啊後尾就開始覺得唔係辦法啦。即係我就覺得自己唔叻就想去學咯，即係唔係話特登為咗想打 Triton 去學嘅，就請咗啲比賽嘅教練咁啊，開始揾咗啲外國嘅教練去專學打比賽，咁啊請咗揾過好幾個添，即係有佢哋係一個團隊咁樣，全部都係荷蘭人嚟，我請嗰個荷蘭教練嘅，咁佢哋就有好多。佢哋荷蘭嘅撲克圈子，咁每個人有唔同嘅專長，咁又有人係專focus 喺可能 post flop 啊，咁啊另外一個教練又教我啲 ICM 啊嗰啲嘢，咁啊我就之後又再揾咗啲教練又教我 cash game 啊，有啲又成日玩魷魚又教我魷魚咁樣，咁我就陸陸續續跟過好多個教練學唔同嘅嘢咁樣。咁你跟完佢哋之後啦，你個成績亦都好明顯有好大嘅進步啦。你覺得最大嘅分別係咩？未上堂之前同上咗堂，譬如比賽嗰方面。一開頭冇概念咯，即係每個階段應該做啲咩啊？邊啲位可以玩鬆啲啊？點樣去到臨近 ITM 玩窄啲啊？咁樣嗰啲，連啲簡單嗰啲我都係唔識嘅。即係有啲人會形容為 push full 係 MTT 嘅等於 ABCD，咁我連 ABCD 都唔識，我走去亂咁嚟，攞啲錢喺度亂咁飛。咁啊學咗嘛，有啲概念咯，啲 post flop 都起碼。即係未必啱晒啦，唔會爭太遠咁樣咯。咁我後尾出啲成績多數都係喺亞洲，即係濟州，多數即係大部分都係濟州啊嘛。咁濟州多遊客，咁我覺得而家自己個程度就可以打得贏亞洲區，大概我諗 10K 嗰啲位咯。咁會可能有少少 edge 嘅，咁大啲嗰啲，你話喺濟州島可能 Triton 嗰啲，可能30K 啊到 40K 以上嗰啲，我就覺得就開始少娛樂玩家嗰啲，我就覺得冇 edge。咁我就好耐都冇打 Triton 30K 以上嗰啲。咁不如講下，我見你成日都打 KPC，咁呢個比賽對於你嚟講有咩特別嘅意義？特別嘅意義。講價值先啦，不如。我覺得 KPC 係我打過最 soft 嘅 high stake tournament，即係佢 KPC 有兩個部分嘅，咁一個係一個韓幣嘅賽程啦，一個係美金嘅賽程，即係佢有啲似好似 Triton One 同 Triton 咁樣，一個平啲嘅賽程，一個貴少少嘅賽程啊。咁啊，美金嘅賽程係大概係我諗3K 到30K 咁樣美金。咁但係就好多娛樂玩家去捧場，我打過最 soft 嘅 tournament。咁你話意義上，因為我參加得多，然後又喺嗰度攞個獎杯，然後我又喺嗰度得到好多機會去打一啲錄影嘅節目啊，咁係對我嚟講意義亦都係好大嘅，即係佢令到我個知名度都
高咗好多。即係早2-3個月，你有次去澳門參加美高梅嘅比賽嘛，咁好多我冇見過人同我打招呼，咁就話我抖音碌到見過你喎，咁啊睇過你 KBC 嗰啲，咁係對我都係影響好大。KBC 令到我多咗好多人識。咁我又想好奇問下咧，你打好多 high stick 嘅局啦，因為嚟嚟去去可能都係一啲我哋所講嘅一啲明星牌手啦。咁佢哋個圈子其實係點樣？大家係都好 friendly 啊，定係其實關係都好複雜咁樣？呢樣嘢都幾搞笑嘅啫。我覺得高額圈子嘅人同埋我哋 low stick 打牌嘅人打緊嗰個氛圍咧，其實係一樣嘅，都係好似成班細路仔喺度玩啤咁樣，即係個個可能動起隻腳啊，食嘢嘅食嘢啊，食煙嘅食煙啊，跟住喺度撳電話，其實都係咁樣嘅。跟住又會喺度，大家喺度互相嘲笑下，即中國人咧有一個好得意嘅，點樣講咧？中國人有一個好得意嘅情況，就係如果我係喂 Jackie 哥打得好啊咁樣，即係其實代表咧我同你係唔熟嘅，跟住但係如果喂咁魚嘅，你咁樣打白痴啊你咁樣，其實就代表我哋係好熟噶咯。咁高額嘅台其實嗰啲人咧就大家都係咁樣咯，大家互相嘲弄，同我哋其實打 low stick 嗰個情況係好似嘅，其實都係成班喺度嘻嘻哈哈喺度嬉戲，嗰個氛圍都係好好啊。即係唔係好似大家想象中嗰啲睇 James Bond 嗰啲坐晒喺度 1 million 咁樣嗰啲，唔係嗰啲話好正經咁樣嗰啲着晒西裝嗰啲，唔係呢樣嘢。其實同大家一樣，都係大家都娛樂嬉戲咁樣。因為大部分人想象中就係哇，你哋打咁大，即係分分鐘幾廿萬上落嘅話，一定係可能好認真啊，好嚴肅。其實就唔係嘅，係嘛？都一樣會有娛樂玩家咯。咁你打最大而家係打幾大？我最大曾經打過$5000美金一條魷魚。哇，好大喎！大打輸咗最尾。今年年講下 dance ring 啦，不如。咁當然我哋每個人打牌都會有啲 dance ring 啊。你點樣去 handle 呢件事，或者心態上點樣調整？呢樣我以前做得唔係幾好嘅。其實我以前咧有一段時間咧好順啊，有一段時間即係去完柬埔寨，跟住開始越嚟越多機會嘅時候咧，跟住嗰陣時嗰一段時間好順，點樣打都係贏。咁嗰一刻咧係唔會諗到自己會輸啊！即係我嗰一下係諗，哇！今個月贏咗100喎，咁我咁樣打落去，我每年都揾1000幾嘅喎。即係我嗰陣時係咁樣諗啊，唔覺得自己會輸啊。跟住就俾自己嗰個可以話係咪可以話 ego 教訓咗。跟住一輸嗰下係都輸得好快，其實都真係遇過 dance ring， 跟住就開始檢討自己咯。就我以前打啤咧，其實我都有啲位咧都可以話退步咗。以前啱啱有人俾機會我去打啤嘅時候咧，我係認真到癲啊！我全日除咗打啤，我全日應該係點樣講咧？除咗打啤嗰幾個鐘，我其餘嘅所有時間我都係為咗打啤。我打啤收工，翻到屋企我就休息、瞓覺，起身我就冥想，咁啊提升自己個狀態，咁啊梳洗好自己，咁啊去到飲杯咖啡，跟住去到坐定定，我電話係永遠唔會攞出嚟撳嘅。跟住打啤我永遠唔會食嘢，因為我覺得食嘢咧就會影響自己消化嘅。所有嘢我都好認真去做，跟住就持續咁樣進行。咁啊而家就退步咗，開始
即係堅持唔到，可能成日忍唔住攞個手機出嚟撳下，有少少分心啊咁樣，已經開始做唔到，即係反而冇咗自己一開頭好熱愛做呢樣嘢，好認真做嗰樣嘢嗰個初衷。即係其實而家講翻都想檢討下自己，即係越搞越差咁樣嘅嘢。定係你而家已經唔需要嗰個唔撳電話，你仍然能夠好專注啊？咁一定係蝕㗎。你打魷魚，仲要魷魚係咁多資訊個變化，咁急速嘅一個遊戲，係好需要好強嘅專注咯。咁但係我其實係退步咗。跟住講樣得意嘅，我呢排咧就成日同 AI 喺度傾偈。問點樣提升啲狀態啊，增加專注力啊，點樣戒玩電話咁樣。跟住啱啱我試咗一招，我覺得 work 嘅，可以分享俾大家。咁你個電話咧就有個功能咧，可以將佢調到黑白色。咁你調到黑白色咧，即係冇咗嗰啲彩色，就係咁嗰啲藍光就減低啲，唔會令到你成日咁點講咧刺激。係啦，咁你撳嘅時候就好快覺得無聊，你就唔會撳咁多。咁我最近咧每一次打啤，我都將電話校黑白色，即係我當然都會好自然攞出嚟睇，但係我可能撳兩下我就會好自然收翻埋，因為你個腦部咧，你係咁轉換唔同嘅工作咧，會需要個時間去調整啊嘛。即係你將個 focus 擺咗喺個撲克台嗰度，突然之間你個 focus 又轉咗個電話嗰度，你突然之間又擺翻去落張台嗰度，你需要時間調整啊嘛。咁你就係嗰一下，你就會令到你打啤就會犯錯，所以就係叫大家打啤唔好撳電話，就係咁解。咁我最近開始試嘅招式，調到黑白色，盡量唔好咁大影響。幾好喎呢個方法，好啱你喎。試下先，因為我而家都成日俾我屋企人朋友鬧咧，就係我食飯嘅時候咧，成日都撳電話，忍唔住。我係真係有呢個問題，中咗毒。係啊，即係隔2秒一定要睇一睇，隔2秒睇一睇，多試下。可以試下。我每日有3個時間咧，我係會調到黑白色嘅。臨瞓之前，因為嗰個藍光好影響你瞓覺嘅。即係你臨瞓可能都想篤一陣咁樣，就校到黑白色，唔好咁影響個睡眠。跟住瞓醒咧，如果你一瞓醒即刻去撳電話咧，又係好容易令到你個腦部清醒到，因為好自然咧，大家瞓醒嘅時候咧，你會覺得個腦好似閉塞咁樣噶嘛。咁你一瞓醒你就開始處理啲短信啊，喺度覆嗰啲咧，咁你會 keep 住個腦都係閉塞咁樣。其實最好咧就係一瞓醒唔好即刻撳電話。咁你隔10分鐘可能梳洗下咁樣先撳，跟住但係都係黑白色好啲咯，即係唔好你一瞓醒就俾個藍光係咁刺激你個腦部。咁我想問下你，又打個 high stick MTT 又打個 high stick 嘅 cash game 啊，你自己比較中意係邊一邊？我覺得比賽好玩啲嘅，咁但係如果面向現實嘅話，我覺得打 cash game 係易贏啲嘅，跟住係啊，會穩定啲。魷魚易贏啲定係正常嘅 cash 易贏啲？都係睇對手。睇對手。不過如果好即係對手好渣嘅話，你寧願同佢打冇魷魚。咁佢嘅犯錯會更加多。咁魷魚令到嗰個波動性高咗，令到即係好似你啱啱所講個 edge 低咗好多。咦？咁你打過咁多唔同嘅局啦，大大細細都打過。我想講下一啲關於 table manner 嘅嘢。你有冇見過一啲人喺台面上做一啲好冇品嘅事？其實比賽咧同埋打 cash game 咧都有呢種人嘅。有一種人就係好中意喺張台嗰度係咁講嘢，去騷擾你，令到你犯錯。呢個就係佢成個 game plan 嘅一部分。係就係會有呢一種人。都難對付啊！我都唔係好習慣對付。即係你覺得呢種行為係屬於冇品？
可唔可以話係冇品咧？佢係喺一個規則邊緣認可嘅框框入邊去做一啲比較 out of line 嘅嘢，我都唔知點樣形容。即係你話佢犯規，佢又唔係犯規，佢係有權講嘢嘅。但係你話佢係咪啱咧？我又講唔上係啱，係真係好多呢一種人咧。例如咧係講啲咩啊？係咪嗰啲即係譬如我 shove 你，跟住你問我full 咗可唔可以睇你牌咁樣嗰啲？唔係嗰啲。其實你哋睇 WSOP 都有嘅，有個好出名嗰個人，我唔識讀佢個名。係我哋之前有討論過嗰個，好似唔係，另外都仲有一個嘅。另外有兩個啊嘛，但係有戴眼鏡嗰個有個啱啱嗰啲好離譜喎，但係嗰啲喺 Instagram 碌到條片，佢喺度撚啊 Sheena，撚到 Sheena 着咗。但係 Sheena 佢 handle 得好好喎，唔係唔出聲，其實係佢係俾佢有手牌，總之佢 two pass back beat 咗佢，本身係當住唔知 King Jack 當住 King 3咁，咁佢俾佢 back beat 咗啦，King 3贏咗之後，佢就喺度 trash talk 啦，跟住 Sheena 就唔理佢，就要起身走咗咁咯。你贏完人再 trash talk， 係啊，唔係打緊嗰陣 trash talk，唔係。唔係佢嗰個 before all import 嚟嘅，跟住 back beat 咗佢，跟住其實佢 Sheena 已經係不收咗㗎啦。係。跟住你仲喺度，係啊，冇意義嘅。其實佢講嗰啲嘢，唔知話。係咯。係有呢啲人咯。可能即係豬嘴炮，唔係鋪喺度影響你咯。跟住你哇，你 top pair 你都唔 river check 俾你唔打咁樣，咁咪喺度影響你嘅思考。跟住你咪喺度諗啊，我咪應該要打，係咪打錯咧？咁啊，係咁喺度講呢。鋪係咁喺度講你，好多呢啲人。咁譬如 MTT 咁啦，都叫做有個規則去規範人哋嘅行為咁，但係 cash game 冇喎，即係譬如我諗到一個 example 就係有啲人咧覺得，譬如我打 live game 或者 online 嘅一啲 cash game 咧，我起完人哋一底，我即刻起身即刻就係好冇品嘅行為。你阿 Tom 點睇呢一個行為係有冇問題咧？其實？我自己唔會咁樣做啊，但係我又唔可以話呢樣嘢係有問題嘅。即係賭場都好多呢啲人嘅，你冇犯規，即係贏咗即刻走咁樣冇所謂。咁但係你要諗呢樣嘢會唔會影響到你之後嘅嘢咯？即係譬如我成日去呢個 home game 嘅，我做完呢樣嘢會唔會令到人哋唔俾我嚟咁樣？我會諗呢啲嘢，即係雖然我永遠唔會咁樣做啦，但係如果可能觀眾或者其他人諗住咁樣做嘅，你諗下你做呢樣嘢會唔會影響到自己咯？咁你賭場冇乜所謂嘅，你又冇犯規嘅，我覺得又唔可以話好大問題嘅。我覺得最緊要係有冇人補上嘅問題咯，即係譬如你 home game 本身預咗你噶嘛，咁你走咗，同埋嗰啲可能係朋友嚟噶嘛。即係咁樣，好似你特登為就係你為咗贏錢，保住你嗰個盈利，跟住我哋又少咗隻腳咁樣，咁個問題好似喺呢度。可能係觀感嘅問題啦，即係可能嗰個人都希望尋求一個復卓嘅機會啊嘛。咁你咁樣割咗，就好似大家朋友嚟講就有啲冇 feel 咯，即係咁樣割咗。即係你話比起割和青咧，我反而覺得咧，譬如我清咗你，我同你講，喂 sorry 啊，跟住話喂 unlucky 啊 unlucky，我覺得呢啲先係叫冇品。係，即係如果我咁唔出聲，跟住起身咁樣，我覺得唔係話咁，我個感覺唔係咁差，反而我贏咗你，然後我仲喺度講一紮嘢嗰啲，我覺得嗰啲係差。都有㗎，有唔少㗎，即係佢就係享受自己贏咗你，即係想你覺得唔滿意。係啊，都多呢啲人，但係其實點解啲人要佢點解會有咁嘅心態，我都唔明。即係咪因為佢本身嗰個自信心係唔夠，要喺呢啲地方度填補，會唔會咁？我都唔知，每個人打啤嗰個目的都唔同啊！有人為咗贏錢，有人為咗娛樂，有人為咗成功感啊，或者逼人嘅快感啊！真係有呢啲人嘅。即係有啲娛樂玩家落去
鋪喺度唔睇牌喺度 all in，我就係想享受嗰個你攞啲強牌嚟跟我啊嘛，我就係想享受 crack 你嗰個過程。嗯咁我係咁推，總有一兩鋪無啦啦跑贏你嘅。嗯。即係我真係見過呢啲人嘅，唔睇牌鋪係咁咧。咁點樣 handle 咧？即係譬如你對住佢，真係有啲咁嘅人出現，點樣調整先？因為你唔多唔少都一定俾佢影響到，點樣可以調整？其實我都會挑嘅。嗯。咁但係我挑嘅方式可能同其他人唔同咯。即係有啲人挑咗咧，就坐喺度死磨爛磨，就挑到唔走嘅。但係如果我挑咧，我係調翻轉，我係會挑到起身，我就唔玩噶。嗯。即係我一挑咗，我就唔可以繼續喺張台嗰度繼續坐落去嘅。嗯。咁幾好喎，即係唔會亂嚟喎。有啲人挑咗亂嚟喎。所以好多人話冇見過我挑，係因為我挑咗我就唔打。咁作為即係一個，即係你都係一個前輩啦。咁你如果可以俾一啲 suggestion 俾而家可能佢而家打緊一啲 low stick，想成為有一日打 high stick 嘅一個 regular 嘅話，你覺得最大嘅一個條件係啲乜嘢？最大嘅一個條件啊，即係你意思而家佢打緊好細，佢想越打越大，咁佢應該點樣去提升自己去到嗰個位？又或者想跟隨你嘅步伐，真係想成為一個 high stick 嘅 regular 嘅話，要點樣做啊？我反而唔覺得唔好話 set 目標俾自己，或者你想成為，可唔可以咁樣講啊？我覺得唔好 set 目標俾自己咯，即係所有嘢順其自然。嗯。即係可能係，譬如我 set，我每個月一定要贏到50000蚊，咁你無啦啦你俾一個無形嘅壓力自己，但係你呢樣嘢係唔一定實現到噶嘛，因為你打啤就算你好好抽，你都有波動噶嘛，你唔一定每個月贏到嘛，但係你無形中 set 個一個目標俾自己，我覺得冇乜意義咯。即係話我一定要越打越大，打到咩拜咩拜咁樣，我覺得冇乜意義。即係可能就係順其自然咯。你應該學習，你咪去學習咯。咁你打到咩巴，你個 band 去到咩位，你夠鐘，你覺得可以升級，你咪升級咯。升到上去夠打，你咪繼續打咯。覺得唔夠打，可能啲 band 又跌翻啲，你咪褪咯。即係順其自然，你應該點樣做點樣做。但係學習就好，真係好重要嘅。係咁打咧，其實係進步唔到嘅。即係你死打爛打，你唔知自己打啱打錯，其實一定係要花時間 study。咁我睇過本書，佢就建議就係個比例係80%打啤，2成學習。係啊，你有冇身邊咧見過一啲後輩啦，想即係打啤成為一個事業啊，但係最後係失敗咗嘅，就係咁佢哋嘅有冇啲好錯嘅一啲例子可以分享下，等可能觀眾唔會行差踏錯喺呢個路途上邊，都可以分享下我啲個人經歷。嗯，我以前我好早打啤咧，打細 game 已經係贏到錢㗎。咁但係嗰陣時咧就好中意成班 friend 打完啤咧就會坐喺度留啲時間喺度玩下 table game，即係甩下牛牛啊，玩下廿一點啊。咁我持續有一段咧好長嘅時間咧，都係我上半場打啤贏咗啲錢，跟住下半場同佢玩 table 就輸翻晒出去，係咁白做咁樣。嗯，咁有時可能打啤都輸啊嘛，咁 table 再輸咁樣就輸啊嘛。咁賭博係好容易喺呢個撲克圈咧，好容易染上嘅一個惡習啊！即係除咗 table game，可能好多人係可能鬧你，可能話咩賭波啊，諸如此類啊。即係亦都聽過好多職業牌手走去澳門打啤，嗰個打兩打無聊，見到隔離有張百家樂台，忍唔住又喺度玩下咁樣，好多呢啲人。係好容易會瀨嘢。頭先阿 Tom 講咗一點咧，好同意就係唔好 set target 咯。嗯即係呢個
一講我即刻回想翻我以前都係咯，即係 set 初 set 啊，一個月可能想贏幾多，賺一個收入，咁發現其實係一啲都唔實際咯，即係作為一個牌手有波動咁。嗯，跟住又想 set，咁不如我 set 每日或者每個禮拜打幾多手牌啊？咁原來都係唔得嘅喎，即係咁有時同女朋友嗌交你都打唔到，即係狀態唔好你係打唔到，得簡單打你都係輸。咁最後發現我都係個結論都係同阿 Tom 一樣，就係順其自然咯。即係狀態好咪打咯，唔好嘅咪 study 下或者做下其他嘢，等自己個狀態好先再嚟咯。即係牌手就係咁咯，冇辦法，好多嘢你都要當下嗰個情況你就要去變咯，唔能夠 set 咁多 target，想期望佢係一個好穩定嘅一個工作或者係好似一步一步慢慢去做咁樣，好難講啊有時。即係可能有時有人突然之間話識你，一下就跳10倍打大10倍又唔出奇。係一下爆翻落去打細10倍又唔出奇，即係要接受呢啲嘢咯。你最欣賞嘅牌手係邊個？我最欣賞嘅牌手係 Elton。點解？因為係全香港最成功嘅牌手，咁我一路都以佢做目標啊。咁然後後來我就有幸認識到佢啦，咁佢就係一個好無私嘅人嚟嘅，咁佢亦都好願意教人啦，亦都俾好多意見我，即係教我應該點樣行呢條啤手嘅路，甚至我同另一半嘈交，我都會問佢意見，即係教我好多嘢。即係我有時好多事唔識點處理，我都會問佢，係一個好好嘅人。咁佢亦都介紹咗啲好嘅教練俾我。咁我嗰啲比賽嗰啲教練都係 Elton 介紹俾我。咁我留意到，即係唔係啦，即係我感覺到咧 high stick 嘅人咧係比較願意分享。即係我覺得可能我估啊，我覺得打 high stick 嘅人，即係身邊嗰啲其他香港嘅牌手啊，即係譬如好似 Danny 咁樣，我去打比賽問佢牌咧，永遠冇托手踭嘅。問潘立又係永遠冇托手踭嘅，即係永遠答得好詳細，好詳細。即係我諗大家都係好似朋友咁樣。我諗佢哋嘅諗法係大家都係想贏出邊嘅錢，都係嚟打魚，唔係嚟打大家。咁大家都好願意去分享啊嘛。你自己點樣可以從而家我 relax 緊，跟住又去到要好專注，心態上面係點樣調整？心態點樣調整啊？應該調翻轉講，如果我覺得我當刻嗰個心態或者我嗰個狀態唔得咧，我就唔會打。即係我覺得有一個又係好多人會犯嘅錯，就係覺得一定要有得打就係咁打，呢樣係超級錯嘅。即係有啲人係唔會揀 game，唔會理，即係譬如可能個 game 安唔安全啊，佢夠唔夠打啊。咁另外一方面就係好似你啱啱講個心態問題，我當刻個情緒穩唔穩定啊，或者會唔會好似你咁樣講，我啱啱同女朋友嘈完交喎，佢係咁 send message 嚟嬲我繼續嘈喎，我仲打唔打個 game？即係你個狀態唔許可嘅時候，我尋晚唔夠瞓，我瞓得好差喎，飲完酒喎。但係有個 game 喎，咁我落去賭埋，呢啲位通常都係嗰啲犯錯位啊，就係容易輸嗰啲位。即係我哋應該係寧願唔玩，玩就準備好先玩。我覺得係咁樣。我想問一個係關於而家香港 poker 可能個生態嘅問題啦，因為你都可能一開始喺香港打過一啲 game，然後又出過去外國柬埔寨啊、韓國啊又打過。我想知道你覺得香港而家 poker 嘅生態係好唔好去 for 一啲 poker 牌手 local 嘅 poker 牌手去成長，定一話你覺得香港而家係呢個狀態唔
唔健康去行 poker 呢條路咧？而家難行咗好多，我覺得。香港本地嘅，如果你話純粹喺香港就想揾食就難嘅，即係你講緊打 cash game 啊嘛。嗯。咁然後你話去澳門打，都好多人反映話澳門而家啲局都差咗好多，好多人去揾食啊，遊客又少咗啊，係難咗好多。即係我覺得，如果你想依賴呢樣嘢去揾食，你起碼要有一個穩定嘅，可以形容為工作機會，即係你 keep 住有 game 打啊嘛。咁你有咩地方 keep 住有 game 打咧？你澳門就 keep 住有 game 打。咁如果你話你 beat 到澳門511嘅，咁我覺得可以試下嘅。譬如除咗澳門啦，譬如我聽好多朋友咧，佢會可能揀菲律賓啊嘅 cash game 打。你有冇試過？你覺得好唔好？菲律賓冇去過。嗯。越南去過一次，都係朋友帶我去，但係我覺得好差。嗯。呢啲好睇都係運氣嘅一種。嗯。但係你唔去試，你又唔知好定唔好。嗯。即係可能我話我去咗一次越南好差嘅，但係可能其他人去好好，唔一定嘅。即係咁啱我去嗰次差。即係呢啲好講緣分嘅，人哋帶你去打啲咩局啊？你咁啱撞嗰場有冇雨咁樣，冇得講呢啲。咁我想問阿 Tom 嚟緊，你有冇啲咩大計啊？嚟緊想擺多啲時間去拍片，做啲分享，同埋記錄自己打牌嘅過程。因為每年其實咧都飛好多唔同嘅地方啊。其實自己內心好多啲想法，又想記錄自己嘅諗法，亦都想分享自己嘅諗法啊嘛。嗯。咁我暫時計劃咧就會做兩樣嘢，一個就拍自己個人嘅 channel 去拍自己嘅片啦。咁第二就想同翻阿占同子柔就搞翻 Up Poker，咁中間大家忙咧就丟低咗。就冇搞。咁啊 Up Poker 嗰邊就比較係輕鬆搞笑啲嗰啲分享咁樣。其實我感受到咧，今日我哋都傾咗一段時間咧，阿 Tom 嗰個節奏係慢啲啊。我感受到你裡面係可能好多內容，但係你未組織到可能點樣表達，或者係好多餡啊，即係我哋今日未講到，係即係呢個形式未必係分享到咁多。即係期待你出一啲個人片咧，係講你內心一啲得着啊，或者咁多年嘅經驗啊，嗰啲可能我哋會感受得多啲咯。咁你比賽嗰方面有冇話目標想攞到啲咩？其實一路都好想贏 Triton 嘅。咁但係我而家就越打越少，即係其實都要實際少少。即係覺得自己有啲係贏唔到。即係如果可能一個 Triton Series 嘅話，我覺得最 soft 就喺濟州嘅。咁佢可能連住 Triton One 咁樣最平嗰啲 buy in 可能20K 啊、25K 啊，我覺得呢啲都係 soft 嘅。即係對我嚟講，我覺得都係 profitable 嘅。咁但係上面嗰啲就未必會再打。咁我可能每年就2個機會去濟州嗰度爭取啊。咁 Triton One 嗰啲都會打嘅，有一次打到第2嘅，都好可惜。係臨尾啲 preferred all in，開咗2次跑馬跑唔贏咁樣，同個 Triton One 嘅獎杯擦身而過。希望你嚟緊可以喺你啲片度見到你可以攞到可能譬如 Triton 啊或者其他比賽嘅一啲好好嘅成績。同埋咧，我認識阿 Tom 咧，因為我問過我身邊好多人啊，譬如 Leo Poker，我哋上次同阿 Jim 傾偈都有講到啦，阿 Tom 係一個超樂意分享自己對於 Poker 嘅知識嘅一個人咯。咁所以我覺得大家見到 Tom 嘅話都可以問下佢嘢咯，因為真係會學到好多嘢咯。我 feel 到。你自己中唔中意同人哋問你嘢？你 O 唔 OK 啊？
我有問必答嘅，通常都係嘛？有禮貌問我，通常都會答。好啊，咁我哋差唔多。不過我哋今日個節目咧係有簽卡嘅環節嘅。你有冇話邊個啤牌係你嘅 favourite hand 咁？簽卡啊，紅心女啊，紅心女有冇話咩原因啊？冇啊！呢排有幾鋪 all in 有紅心女都跑贏咗。Tom 有冇諗住做 coaching 啊？冇話特別想教人咯。OK，都多數都免費 coach 嘅，啲人問我咩都答嘅。我哋 Up Poker 咧，其實有個 Telegram 嘅 group 啊，咁啊有啲叫做我哋形容點樣叫咧，網友啤友咁樣，佢哋通常會問下嘢咁樣，我哋都會答，問下牌啊，或者問下其他嘢咁樣，通常都會答。睇嚟以後有關魷魚嘅嘢都要揾阿 Tom 先得。魷魚嘅嘢，我會多啲再更新我嗰個 YouTube channel，都會講下啲魷魚咁樣，咁希望大家都支持下。好啊，我哋個 YouTube channel 會彈喺度嘅。Thank you。係，咁啊，我哋今日嘅節目就去到呢度啦。多謝阿 Tom 嘅時間。多謝。Thank you。